今日又嚟到海豬實現牛肉自由，打咗個空口油同油剪，大家估下呢度要幾錢咧？最後平過冇得拖，今日帶大家去食潮汕牛肉，食到爽啊 ！Let's go！ 大家見到呢個學校就喺學校對面啫，到步，肥牛啊！咁就得啦，呢個套餐直接就55蚊，有2個丸加一個鮮牛肉，肯定係一個套餐啦。然之後大家睇下呢度嘅牛肉均價先20零蚊，仲食得唔爽啊！呢次開飯啦！嗱，掛住啊，唔使講有幾新鮮啦。記住啊，呢個吊籠8秒鐘啊！嗱，呢次你係可以食先啦。啲牛肉好似溶響個嘴入邊咁。啲肉同埋嗰啲筋膜咧，好似係喺個嘴嗰度慢慢化開嗰種感覺。第二碟啊，鮮牛肉啊，牛肉咧就冇頭先嗰個吊籠嗰種奶香味咁足，但係咧佢食落去咧都係好爽口啊！牛肉丸啊，呢個係啲牛肉丸咧，佢奶香味咧其實唔算好夠，其實但係咧勝在咧佢唔係話好彈嗰種咁嘅感覺，因為太彈嗰牛肉丸肯定係落咗嗰啲彈粉啊嘛。接下嚟呢個就係肥牛啊，呢個係有少少粉色嘅，咁樣啱好啦。啲肥牛都好香口彈牙，但係呢間店咧啲牛肉總體嚟講咧，可能因為佢啲脂肪含量唔係好夠，所以佢啲奶香味都唔算特別足。頭先我哋已經完成咗3碟嘢啦，而家繼續加入嗰個空口油同油剪，大家估下呢度要幾錢咧？最後呢個就係大家心心念念嘅空口油，你睇呢碟咁嘅嘢夠肥啦嘛？空口油咧，平時咧打邊爐記得淥耐少少啊。好咩？冇咩牛油香味，牛油講真嗰句唔係好推介。最後5花子。好爽口彈牙，而且明顯係瘦肉，感覺比較多。今日最後168，幾好意頭，大家話抵唔抵咧？呢次真冇甩拖啦，下次再會。